早晨啊，我係 Jaden 啊，咁咧今日咧嚟到南非嘅第二日啦，咁我哋咧依家咧係清晨嘅5點鐘都未到啊，咁咧我哋依家咧就出發去睇動物啦，大家有冇好興奮啊？瞓足未啊？咁我哋今次呢個 vehicle 咧就係呢個開篷嘅 open vehicle 嘅車啦，咁咪 tour by Mode Africa 嘅。好啦，上車我哋揀邊行咧？揀中間冇咁等，中間冇咁等。好啦，咁咧我哋依家咧上咗車咧，就會搭1個鐘頭去到第一個嘅 checkpoint 啦。咁大家見到咧係依家係日出嘅時分啦，都影到少少嘅footage，因為我哋而家架車咧係封實晒嘅，因為太大風啦，同埋都有啲凍啊。咁依家攝氏係大概10度左右，因為俾睇大家點樣着衫咧喺架車度。好啦，我哋車上嘅團友咧 ，Marisa Harry 啦，咁咧見到係着咗呢個防風褸嘅，咁咧佢哋都好貼心地有呢個 blanket 俾我哋去攞住啦，同埋冚住啦，好厚嘅。因為最凍咧唔係我哋溫度啊，因為啲風好大。呢個直情係見咗人㗎啦，咁前面都係戴晒防風褸咁樣。咁啊有啲唔怕凍嘅話咧，其實可以唔使戴帽嘅。怕凍嘅朋友咧可以戴冷帽啦，或者係風褸戴翻頂帽啊，係啦。啱啱本身咧今日咧我係想着羽絨嘅，咁但係因為下晝咧會升翻到26度左右，咁所以最凍都係啱啱開車一段嘅時間啦。好啦，咁咧我哋咧過咗大概1個鐘左右啦，我哋就嚟到佢哋嘅，大家睇下呢個佢哋嘅入口啊 Kruger National Park 嘅入口啦。咁跟住咧我哋就開咗呢個開篷車嘅簾啊，呢兩邊啊，咁啊大家見到咧已經係我哋喺個Open Gate 係啦 ，Open Gate， 大家戴晒太陽眼鏡啦，已經準備去揾動物啦，非常之興奮，非常之興奮，哇！係啦，我話係唔係見到動物，我話係因為佢終於開翻啲簾啦，啱啱個風係真係好大。咁依家啱啱呢個開篷車咧係10個人嘅，今日就係10個人啦 ，full house 已經齊晒㗎啦，3個啦，跟住司機位再打1個位，咁所以其實係會如果係會突咗一個人出嚟嘅，即係要分開坐啦。沿途咧佢哋雖然10度啦，但係佢哋因為啲 wind 啊，佢哋啲風好大，所以都幾好彩佢哋真係有個 blanket喺度。咁啊，大家可以戴呢個望遠鏡啦，同埋呢個太陽眼鏡啊。希望今日可以見到咧，係非洲嘅 Big 5嘅動物啊！見到咧係有個大笨象喺前面啊，第一個動物啊！哇，好多喎！哇，誇張啊，真係〜小風象啊嗰度。嗱，咁咧啱啱咧就係完咗大概個幾鐘啦，啱啱喺入口嗰度再揸多15分鐘咧，就嚟到一個 shopping 第一個 pit stop 啦。咁咧就係食早餐嘅。咁咧見到原來咧大家喺個 National Park 入邊咧都有啲住宿喺入邊嘅，咁所以咧咁就可以慳咗個幾鐘。咁當然係唔係酒店啦，普通嘅 lodge 嚟嘅。我俾你睇下我哋食早餐嘅地方就係咁樣啦。呢台就係我哋嘅車啦，可以10個人啦。跟住呢度有台燈可以 for breakfast， 我都唔知入邊有乜嘢 breakfast 啦。我哋睇下先，我係247，係247喎，睇下先。噔，咁呢個拆箱咧，我哋就會有一個青蘋果，跟住有個breakfast blend juice 啦，跟住一個用到膠盒切嘅曲奇餅。跟住有做食花生啊 ，interesting。跟住濕紙巾啦，跟住就係 strawberry fruit yogurt 士多啤梨嘅 yogurt 同埋energy bar， 好，同埋一個
芝士 sandwich 咁樣啦，好凍啊！咁咧而側邊咧就會有一啲嘅 coffee bar 未開啦，仲有呢個一個 shop 喺度。哇！你睇下呢個係咪好非洲啊？呢度個 shop 都好早開喎，佢哋。嗱咁咧，啱啱咧就係完咗大概個幾鐘啦。啱啱喺入口嗰度再揸多15分鐘咧，就嚟到一個 shopping 第一個 pit stop 啦。咁咧就係食早餐嘅。咁咧見到原來咧大家喺個 national 依家咧，我哋見到咧係有一大堆車喺前面啊，停咗喺度，所以咧係一定係有一啲嘅嘢係見到啊，或者 spot 到啊。咁但係咧暫時未知個 result 係咩嘅。而家見到前面嗰個咧就係瞓覺咯。哦，瞓覺啦。He's tired. Bye bye. See you later. 長頸鹿啊！而家見到長頸鹿啊！大家報告報告。而家走緊嘅長頸鹿。Where are you going? The giraffe, we call them the queen of the. 大家見到係呢個，喂，呢個 official 幾好喎。大家見到呢個大笨象咧係推緊啲樹走啊，咁啊佢係想第一啦，想 clear 一個 path 啦，清理佢嗰條路啦。咁咧同埋咧，依家咧因為都係朝頭早7點幾，所以咧大笨象咧冇咁熱嗰陣時咧就會喺度啦。如果唔係嘅話咧，佢哋下晝嘅時間咧，佢哋就會去翻近水源嘅地方。大家可以見到啊，睇下係真係完全 push them。但原來咧係對呢個 ecosystem 咧係好嘅，因為咧樹度都好多樹嘅。沙塵滾滾，佢哋咧應該咧係衝緊去咧喺另一個洞窟嘅。應該我聽到佢哋嘅 walkie-talkie 咧有分享一啲嘅資訊啦。咁樣突然間架車咧，而家係非常之快，沙塵滾滾咁樣。夠熱。好啦，報告翻先。咁啱啱咧，佢哋點解個司機咁衝過去咧？係因為咧，佢哋係交流過3日前咧係有老虎咧獵咗條屍係即係食緊條屍嘅。咁咧佢話呢3日咧佢都係留咗同一個位繼續去食呢條屍體嘅。咁所以咧我哋又去翻嗰個位啊，衝緊去嗰個位啊，睇下佢食屍體個狀況。咁啱啱佢都有同其他嘅團友啦都有交流過，佢話。唔係同行交流過咧，佢話依家真係仲喺嗰度。依家我哋衝緊過去，俾你睇下第一手嘅資訊。而家見到前面嗰棵樹嘅木度有個炮喺上面抱住咗喺度嘅，又係啱啱用手機影會比較清楚啲。再俾你一個視覺俾大家。而家大家見到咧係揾到隻炮啦，咁咧車上咧大家咧可以用望遠鏡或者望遠鏡同埋手機並排可以望到佢最近啊，除非你嘅 lens 係好靚，如果唔係嘅話咧，好難影到好清晰嘅影像啊！大家可以好似咁樣啦，相機跟住前面就有個望遠鏡咧，就可以影到一個比較 clear 嘅 visual 嘅。大家望望，而家對。係啦，呢個係個 life hack 啊！好啦，咁咧依家咧係朝頭早9點鐘啦，咁就已經到咗另一個嘅 toilet break 啦。咁依家係一個 picnic spot 隔離啊。咁就有得真係 barbecue 啊，或者食啲嘢啊等等啦。咁啊亦都見到有啲動物喺附近。我而家前面望到嘅 visual 咧係望緊，就算撞 yes，is 馬騮，有啲馬騮喺度。
貴佢哋，因為知道呢度有嘢食啊。咁呢個就係 King's Point 入邊嘅嘢啦，即係 basic 嘅台啊，或者係燈啊、廁所啊都有嘅。或者俾啲風咧個頭吹到好混亂啊，咁所以大家一定要戴帽，同埋好開心，終於冇咁凍啦 ！Oh my god！ 好啦，咁咧我哋咧嚟到第二個 pit stop 啦。咁 Marlies 有冇一啲提示建議俾大家？一定要戴望遠鏡。如果唔係，同行嘅友仔就會不斷我哋攞望遠鏡。有咩建議啊 Harry？ 咩建議啊？帶支 zoom lens 啦，同埋着下長褲，幾多高我都係 get 唔到點解 Harry 今日係着短褲出嚟。着長褲嘅係你做嗰啲衫。唔係啊，我有着啊，我長褲入邊咪短褲咯。係啊，有咩提議啊 Willis？ 我覺得俾我哋廣大嘅香港市民嚟南非嘅建議。戴口罩？因為啲風吹到塊面係會有啲，哦，我覺得戴口罩。嗯，應該我見到啲人佢會戴帽同埋戴太陽鏡，女仔側邊就嗰個邊邊就喺擺嗰度。同埋唔好飲咁多水咯，係啊，因為唔知幾時先有。佢哋派水嗰陣時，我哋極度唔想攞支水，因為永遠都唔知。係。仲有冇提議？同埋我覺得啲動物有啲孤獨咯。有時一隻。一定戴帽同埋紮起頭髮，因為吹到個頭啲頭髮好笠啦已經。好笠啦！好笠。哦，我沖涼先啦咁樣。太極已經。幾好。個早餐點啊？大家覺得？健康嘅 Continental breakfast 好啦，我哋咧緊急任務，而家見到個 Ugly Five， 呢一直情喺路邊嘅啫。有第二隻喺度，見唔見到啊？佢咧啱啱話呢個係 pregnant 嘅，係有 BB， 我哋追住佢啦而家。哇！會食嗰啲屍體。咬咗真係好靚。直情喺我哋下面啊！哇！而家喺啲樹叢入邊磨緊，大家見唔見到？佢已經瞄住我哋啊！佢上緊嚟啦！去邊啊？會唔會跳上嚟咧？會攻擊我哋咧？好啦，咁咧就過咗呢個12點半啦，咁就啱啱非常之急尿啊！咁就因為大部分嘅地方都唔準拍咧，咁就問唔出去，咁但係都 secretly 俾我哋屙尿。跟住依家就到咗呢個食午餐嘅時間啦。咁呢度有啲好 souvenir shop 啦，呢度有 restaurant 啦，齊晒啦啲嘢。Butchery。咁呢個咧應該係個有呢個OK 喎 decent 嘅喎。Place and order a pizza。哇，扒喎正喎，好食嘅咩呢啲？好啦 ，lunch time 咧，我哋當然食翻啲 local food 啦。呢度咧，呢個唔係嘅，呢個係8隻 buffalo wings，但係咧啲薯條好似有啲悲哀嘅呢個份量。Anyway， 呢個係個jalapeno poppers， 我唔知大家聽過未啦，一個炸嘅一個辣椒，我好中意食嘅喺南非。跟住呢個咧就係 chicken liver 啦，咁佢嘅雞嘅內臟，通常點包食嘅，係啦。香唔香啊？會唔會好大陣內臟味啊？正常，但係嗰個汁幾好喎。個汁好。你試下呢個，你試下呢個 popper。佢因為咧jalapeno入邊咧，你大家見到啦，係會有芝士啦、辣椒啦，同埋一個脆皮。你可唔可以？自己手動。擺晒入口。
哇，好熱啊，好熱啊！哇，好辣啊！已經覺得我未咬開，覺得好辣啦。你咬就已經好辣，即係唔皮好辣。哇，好辣啊！好辣㗎！我食到辣啊！你食淡仔嘅咩？我可以食到中辣嘅。呢係有花生㗎。哇！大家見到啦，我哋咧全部都嗌扒啊，全部都唔同品種嘅扒嚟嘅，咁啊唔係好記得啲名啦。咁但係我哋嘅配菜咧都唔一樣，大家見到有焗薯仔啦，有薯條啦，同埋呢個飯都可以嘅。依個係我㗎，有 avocado 同埋 cheese on top，好得意喎呢個 combo。大家都好忙啊，作為香港人，梗係要影相先可以食飯啦。哇，好曬喺度！依家食緊我個扒咧，係又加芝士同牛油果。嗯，好熱啊！咁咪做呢個 combo 係好 match 喎，佢仲加埋嗰啲脆卜卜嗰啲嘢，比我想象中好食。大家見到啦，係有呢個青椒加芝士，睇下係咪真係咁辣先。啱食嗰下咧係好熱嘅，係辣嘅，但未去到Marlies講嗰個咁辣。如果你食到淡仔中辣嘅話，我覺得 OK。跟住先至係呢把哇，我覺得好香喎，好香啊！哇，加麵包係好配。我覺得呢啲咧喺香港都食唔到啊，我未見過啦。所以大家如果真係嚟南非嘅話咧，Chicken Liver 呢個 Jalapeno Popper 咧，其實大部分咧嘅西餐廳或者 cafe 咧都會有嘅。佢哋喺 Starter 嗰個 version 嗰邊，咁我哋每一碟咧大概可能40蚊港幣左右嘅，同埋佢哋個份量咧都幾 sizable。而我哋個扒咧大部分啊average 咧係130蚊港幣，係好 reasonable。好唔好食啊 ，Harry？ 你呢個啊，你係 sirloin 定係 fillet？delay 包住一個黑椒，係咯，會唔會好辣啊？少少，但係 OK 嘅。但係個汁係下低呢個咧係薯蓉嚟㗎，喺個薯蓉上面。好似係 mushroom sauce 呢個係。有啲料嘅。OK。有味。薯仔咧有冇食到？薯仔都唔錯。薯仔好正常一個調有口味嘅。咩 Willis？你個咩扒？嗰個啊？佢呢個類似係呢間嘢嘅 signature。哦。但係唔知邊個部位。嗰種 mustard 啊，頭先同因為我有試過，所以得。OK。係啊，但係呢個汁係佢嘅 famous sauce。咩醬嚟㗎？呢個黃色。有少少似。好熟但係唔知係咩。隔離嗰個係 mushroom sauce 嚟㗎係咪啊？啡色呢個。係啊。OK。好，俾2個 sauce。我哋食到2點半咧，跟住就上車啦，跟住就可能 around 再繞多個幾鐘咁就翻去啦。咁我哋爭2隻動物未睇啊，一個係 football，另一個係我唔記得咗。好啦，啱啱咧食完嗰午餐咧，4個人咧就計埋1458，咁就俾咗10% 嘅 tips 啦。咁所以咧就大概85蚊港幣一個人啦。咁食得好飽，因為咩都叫埋嘢飲咁樣。咁我哋依家咧就 depart 啦，咁就會去上翻呢架車，見到調咗位啦。好啦，咁咧啱啱我哋食完 lunch 啦，跟住咧就見到多幾隻動物，有獅子、hippo 啊、鱷魚啊等等咧，跟住咧就已經翻去呢個起點啦，已經過翻嗰個 gate 啦。咁咧我哋咧過咗 gate 之後咧，要大概咧1個鐘頭咧先翻去呢個佢哋嘅我哋嘅酒店，係啊，咁就完結咗我哋今日。哇，大佬真係咪就回票價？個 camera 去咗邊啊？隻回票價，因為成12個鐘嘅 Safari Game Ride，好攰啊！跟住我 feel 咧，完咗之後咧就係成塊面都係塵埃落定啊！因為呢個就係佢哋嘅 pit stop， 跟住就回家啦。好啦，咁咧200。
好啦，咁咧我哋咧啱啱就完咗個 tour 啦，咁咧記得大家完咗個 tour 咧，呢度都有呢個俾小費嘅文化嘅，咁咧大家都可以唱定少少嘅現金啦，咁跟住就可以俾個司機。好啦，當然咧，我哋唔會虧待大家啦。我哋前面咧，依家咧係會有個人影喺度跑緊嘅，大家見唔見到啊？呢個咧就係我哋阿 Willis 哥咧就衝緊去俾小費啊！係呢個真係有心有力啊！所以咧，大家唔想跑嘅話，記得帶現金啦。喺門口啊，拜拜。咩咧？今次呢個 Safari 啊，係咪冇諗過係12個鐘咁耐啊？其實好辛苦好抵，我覺得辛苦，但係好值得，係。同埋好抵，我覺得玩12個鐘喎。但係同你預期中嘅 Safari 有冇啲唔一樣嘅地方？有嘅。例如咧？我以為係會好澎湃嘅啲動物係一紮咁樣樣。係。咁但係咧，雖然冇嗰個好澎湃嘅效果，但係都覺得係人生係值得嚟嘅刺激。咁如果未嚟過或者 plan 緊嚟嘅人，有咩建議咧？一定要戴望遠鏡啦。係。哇，好靚啊！一定要戴眼鏡啦，一定要着長褲啦。係。防風衣啦。係。防曬。防曬其實都唔係好。冇啦，其實我覺得冇。啱啱風吹到媽咪都唔認得。小費啦。我哋會建議覺得每個人當然睇心意啦。咁如果12個鐘，我覺得100-200蚊一個人，我覺得就唔得㗎。呢度當你指南非指，係啊，因為真係12個鐘，我覺得佢都好辛苦。係啊，咁個早餐點樣啊？不如自評啦，好凍啊！但即係外國人中意食啦。午餐反而係其實偏貴嘅喎，即係如果呢度價錢係150蚊港幣一個人，咁但係個質素 OK。好啦，咁就嚟到呢度啦，冇其他補充，有冇？好啦，咁中意呢條片咧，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同埋按呢個小鈴鐺，你就唔會錯過下一條片段。我哋下次再見。